大家好，又到咗煮晚飯時候啦！今日同大家分享韭菜炒蛋啊，好簡單嘅家常菜。我呢度放咗4個蛋，我又鍾意放少少鹽落去先。跟住先發爛啲蛋佢，真係好快嘅韭菜炒蛋，因為韭菜呢唔使炒到熟都食得嘅。打開啲蛋之後呢，就開爐炒啦。韭菜買返嚟啊，好多塵嘅嗰啲葉啊，因為佢各處好多塵，要浸下佢先得嘅。返嚟浸下佢，洗淨佢先至再切。你鍾意嗰個長度咧，不過呢唔好太長，太長呢，我覺得呢食起身呢會韌啊。OK 啦，開爐炒佢，快脆嘅一個餸。我又放啲乾葱落去起下鑊，所以就抽氣先。跟住放嗰啲橙先啦，佢最近嗰個腳嗰度。跟住倒埋呢啲落去。好啦，可以放蛋啦。跟住加返啲蠔油就得啦。係咪好快呢？跟住攞個碟裝起佢哋有得食啦。OK。一個超簡單嘅家常菜，韭菜炒蛋，炒好啦。老人家話：葱就生食，蒜就要熟食，韭菜呢半生熟都 OK 㗎啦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關注。If you like my video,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